我係世眼，好啦，嚟到我哋第4日嘅行程啦，係最期待嘅日子，冇錯，自駕遊，係啦，超緊張。咁我哋一陣間呢1點半咧就租咗車咧，咁我哋就直接揸車咧就過去琵琶湖嗰邊，我哋就喺琵琶湖咧就住2晚嘅。由於咧我哋咧係揀咗自駕嘅關係咧，所以我就冇睇到任何嘅交通究竟係點樣嘅。但係我睇咧好似係有 shuttle bus 咧係可以接送去到綠水亭嘅嗰個位嘅，不過我哋就唔使啦，因為我哋直接揸車過去。同埋咧綠水亭嗰度嗰個停車場咧係唔使錢嘅，酒店嘅停車場。同埋都好多位佢話。因為我哋大阪住呢間酒店咧就要俾錢嘅嗰個停車場，咁所以咧我就冇揀到去揸車啦。同埋喺大阪市內咧真係冇乜必要揸車，老實講。因為交通好方便。呢間酒店咧我哋就係11點鐘 check out 嘅，咁咧就冇得late check out 嘅。日本咧就好少呢一樣嘢，咁所以咧大家 check out 就準時少少啦。咁但係整體嚟講咧，呢間酒店我覺得係幾正嘅。推介。係啦。咁因為咧個位置幾好啦，但係咧我想講你如果係想住正埋梅田站上邊嘅話咧 OK 嘅，仲有好多間酒店俾你揀嘅。今次租車咧，因為係第一次租車，同埋我係一個新手嘅關係咧，我就揀咗 Toyota Rent-A-Car 啦。其實日本咧係有好多唔同林林種種嘅租車公司嘅，咁可以睇下你自己中意邊一啲啦。亦都有少少咧係平少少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咧 Toyota Rent-A-Car 係最有保證同埋最多人講，咁所以我就揀咗呢個啦。官網嗰度咧佢會有中文版㗎，咁你就好清楚。咁當然啦，中文版同埋日文版嘅價錢咧係有少少唔同嘅。但係第一次租嘅關係咧，我哋就揀咗中文版。咁另外咧，我就揀咗一個C 級嘅車啦。咁即係話咧比較1500cc 以內嘅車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就特定揀咗呢個 Aqua 嘅2021年版嘅，因為咧我費事咧佢俾咗一架我唔知咩嘅車，我又冇睇過咧，我又有啲緊張，咁所以咧就揀定一架啦。咁預定嘅，如果你想揀指定車款咧，係再加1000零 yen 左右嘅啫。咁如果你係好熟路嘅，咁你就唔需要揀呢一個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就1點零鐘咧先攞車，咁所以而家咧我哋就喺呢邊咧就再行下先啦。唔行商場住，我哋就行出嚟咧，中間呢個位咧有個時空廣場咁樣嘅嘢。又係有個鐘。係啊，有個鐘咁樣咯。咁佢呢度咧係梅田咧，你嗰個 JR 大阪站一上嚟咧，即係如果大家咧要搭車去京都嘅話咧，就一定會喺呢個 area 噶啦，因為佢下邊咧就係有晒所有車咁樣嘅。哇！好大。好大喎！我想講呢度。正點佢會唔會響？唔知喎，哇！但係呢度好大，我真係冇上過嚟喎。好大喎呢度。呢度係邊度咧？就喺3樓咧，佢行出嚟呢個平台啦，咁樣就直接再上嚟呢一度就係啦。呢度係5樓嚟嘅。咁可以再上咧就冇嘢睇㗎啦，嗰個位。係間商場。係啦，咁但係呢度特登咧，偏偏有個 area 就突咗出嚟咁樣，但係好靚，我想講係。下邊就可以望到晒啲車啦。呢啲車站之前咧，我去京都咧都係好似都係喺呢度附近咁樣搭車落去嘅。同埋呢度最重要有一樣嘢，呢個 area 咧係有酒飲嘅。係喎。但係你冇得飲。係啊，我今日就冇得飲酒住嘅，係啊。哦，呢度有得飲酒，同埋有啲 cafe，有啲似咧外國嗰啲咧，嗰啲 terminal 咧，然之後你買完啊，跟住 grab and go 咁樣上車咁樣咯。因為好多時咧等車就喺下邊嗰個位咧坐地下嘅，通常就係。坐地下？係啊，下邊。坐地下。即係好多人喺嗰度坐地下，但係可以上嚟呢度咧攤下都 OK 喎。OK 喎，我估佢呢度應該有 show 㗎嘛，之前。又或者可能未開咯。唔知，未嚟過呢個時空之廣場幾得意，等車一流。但係預翻時間搭扶手電梯落去咯。好，我哋穿過咗咧大阪站，然後咧大丸百貨公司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去咧一個西門田啊。其實咧行一個站左右。係啦，就喺隔離。專登揀去得遠嗰間。係啦，其實咧呢度梅田站咧附近有幾間嘅 Toyota Rent-A-Car 嘅，我記得唔知3間定4間。其實喺我哋酒店隔離咧，正都有一間，係啦。但係點解我哋冇揀嗰間咧？因為咧 Google Map 咧就寫咧嗰間嘢咧係得3點幾分。同埋出車個位太窄。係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揀一間大少少、信譽好啲嘅啦。咁呢間咧西梅田店咧，佢就有4點幾分嘅。我唔知道係咪有咩大分別。但係我哋而家就喺西梅田呢度附近咧，就食少少嘢先。但係呢邊咧，全部都寫字樓 feel 啲嘅，有啲唔同。我哋冇行到過嚟呢邊啊，咁我哋一路都係喺我哋酒店啊、亞都巴士個 area 嗰邊咯。好啦，我哋租車嘅地方就喺前邊，即係 Toyota Rent-A-Car。咁咧，我哋就喺呢度隔離咧飲杯咖啡啦。呢間咧係可以飲 craft beer 同埋飲咖啡嘅，但係我飲唔到酒啦，所以我就唯有飲咖啡啦。好啦，啱啱我哋就食完啦喺呢一間嘅鋪頭，咁佢係飲咖啡同埋有 craft beer 啦。咁我哋就每人嗌咗一杯 drip coffee，咁另外就嗌咗一份嘅熱狗啦，然後再冇錯啦。我想講係幾好食喎，超好食，真係好食。食咗幾多錢咧？我哋食咗2500 yen。係啦，2500 yen 兩個人啦。呢一度咧，即係呢個 area 冇乜嘢買啫，雖然係，但係咧佢附近咧
係好多好得意嘅餐廳仔咁樣咯，我覺得係幾唔錯嘅。咁但係就比較遠少少地鐵站咯。咁我哋咧嚟到呢一刻咧，就去到我哋今日嘅重點活動，就係唔係呢架我哋咧去到呢個西梅田站嘅 Toyota Rent-A-Car 呢度咧就準備租車啦。咁我哋咧就準備好晒啲文件啦，記得咧一定要帶定咧呢個國際牌，跟住就要帶你嘅 passport， 咁樣先至可以嘅。好，咁我哋就上2樓 ，Let's go。好，我哋啱啱咧就租咗車，然之後咧就揸咗架車翻嚟酒店呢一度咧，咁就去攞行李。咁依家咧就再 set destination 咧，就去呢一個綠水亭嗰邊啦。其實佢咧都 set 都幾簡單，咁 set 咗打咗個 map 曲啦，我哋用咗個 app 揾個 map 曲，用咗佢 map，然後咧就會揾到綠水亭嘅位置啦。咁跟住佢有5條路，即係5個方法可以揀咯。咁我哋就揀翻睇下我哋係行邊一條路咁樣啦。而家咧就準備出發，我哋而家係2點3左右，睇下幾點我哋去到京都綠水亭嗰度。Let's go！我哋咧中間咧就落咗車，停咗休息站。冇錯。咁咧呢度咧叫咩？呢度叫吹田 SA。咁咧我哋就會喺中間呢度休息一陣先。咁咧日本嘅高速咧其實係有唔同嘅休息站嘅，簡單就可以有呢個 PA 同埋 SA 啦。PA 咧就係 parking area， 咁就會少啲設施，真係淨係咧停車嘅啫。咁 SA 咧就係 service area， 咁就會大啲啦，有嘢食啦，有好多唔同嘅嘢嘅。咁我哋呢個咧就係 SA 嚟嘅，好多人喺度休息嘅。你 set 嗰個導航嘅時候，其實咧原來佢中間咧係會講埋俾你聽咧，有啲咩休息站。如果大家係要 search Google Map 咧都可以嘅。Google Map 嗰度咧，其實你撳完嗰條路啦，跟住再撳 search 咧，你就可以揾到咧休息站。咁佢就會介紹一啲休息站俾你啦。我哋呢個休息站咧其實係好近嘅啫，我想講係。同埋好大嘅吹田。大概20分鐘左右，大家可以睇到咧會有得入油啦，跟住就好多人咧就咁排喺度嘅啫，係唔需要係唔使俾錢嘅。同埋仲要係洗手間。係啦。都係㗎。係，因為我哋咧仲有40公里嘅路，所以我哋咧就喺度。頭先咧，我想講我兜路咧都兜咗一段時間啊。咁啊講翻頭先租車嘅過程先。咁租車咧，我就喺 Toyota Rent-A-Car 嗰度租啦。咁我就指定咗一架車，咁就係 Aqua 2021年版。大家可以唔指定嘅，咁就可以平少少啦。另外咧租車嘅時候咧，其實好簡單，佢首先會俾啲 form 你填啦，就會問你係咪第一次喺度租車啊之類嗰啲咁嘅問題啦。咁跟住填好晒啦，跟住你記得咧就要俾呢個國際牌啦，要俾 passport， 同埋咧記得咧，我覺得最好就編定你 confirm 嘅嗰個 email 啦。上網 book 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唔使俾錢嘅，咁啊淨係 book 嘅啫。咁佢就會有嗰個價錢，嗰個價錢就 exactly 係你嚟到要俾嘅價錢啦。咁當中包括咗啲咩？首先就係租車嗰個錢啦，咁咧你租幾多日就會俾幾多錢啦。另外咧就有 ETC 卡啦，咁 ETC 卡咧就係加330 yen 嘅啫，咁就好簡單，你就好似而家嘅 HK E-Toll 咁樣咧，你一路過咗，然之後咧你去還 ETC 卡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收翻你錢，就係咁簡單啦。最重要嘅一樣嘢咧就係個保險啦，保險咧其實1600幾 yen 就要包咗一個嘅全保。如果大家發生任何意外嘅話咧，一定要報警先，咁佢先會受理嘅，佢都有同你講噶啦。咁另外咧還車咧，我哋就唔喺同一個地方度還啦，咁所以咧佢有一個嘅異地還車嘅收費嘅，咁啊度度都唔同，就會睇翻個距離嘅。咁我哋咧就喺京都嗰邊還車，咁我就加咗3000 yen 落去攞車嘅時候一定要 check 下架車有冇花啦。咁我本身唔係 expert 啦，咁我就會記住到有啲咩花咪指落去話有啲咩花咯。咁就佢會 mark 翻低有啲咩花，咁咧就還車嘅時候就唔會有拗啦。如果唔係你刮花咗咧，佢又會收你錢嘅。咁租車咧其實就係咁簡單啦。如果大家係去其他地方嗰度租嘅話，其實我諗咧個做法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如果喺梅田租車嘅話咧，我就好建議大家行遠少少去我哋頭先嗰間，因為嗰間
來大啦，二嚟咧嗰個 staff 咧講英文真係好好。好好啊，真係我想講。所以係好容易溝通咯。冇錯。因為有啲地方真係可能英文未必咁好嘅話咧，就會有少少出入。佢英文係超好啦。OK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吹田 SA 咧就有咁多呢啲嘅手信可以買。我第一次嚟 SA 咧，我有睇溫寧嚟嘅朋友咧都知道咧，佢哋好中意喺休息站度比賽嘅。係啊。好得意啊！有嘢食喺上面。係啊，因為呢個咧我揸車咧係喺日本自駕遊咧，我其中一樣最想去就係想體驗一下佢啲休息站啦。咁因為原本咧我睇咧係中間冇乜休息站嘅，呢個係其中一個休息站，但係就有啲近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哋又嚟去個廁所啦。咁呢個留意翻，真係 SA 先咁大啫。PA 咧係真係淨係得泊喺度，你去完個廁所或者入油咁就走㗎啦。咁咧就有啲咁嘅自動販賣機啦。咁我想講 PA 咧都應該有呢啲嘅，咁就係就冇我哋話入邊嗰啲買餐，即係買啲手信嗰啲嘢咯。好多車泊喺度㗎，我想講咧，其實日本揸高速咧都算係。大家都幾禮讓，因為我知我係好新手啦。咁咧我係揸得好慢嘅，我係即係佢寫60，我真係揸60。安全行駛。係啦，佢跟住我見到後尾咧中段咧就有80，咁就真係揸80。但係留意翻入 ETC 咧一定要減速嘅，因為佢咧 detect 嗰一下咧有少少時間幾秒鐘咁樣。跟住就起個閘。你會聽到佢嘟嘟，跟住收咗你錢咁樣，跟住咧佢先會起閘嘅。咁你唔好衝埋去，因為衝埋去咧實撞爆。同埋 SA 咧你唔行高速公路咧你係入唔到嚟嘅，因為佢有一個入口咧就會寫住啦，咁佢咧你就跟住嗰個入口咧轉出嚟咧，咁就可以㗎啦。咁係好容易睇到嘅。咁佢3km 之前已經同你講提定你話㗎啦。咁另外嗰個咧日本嘅導航咧，其實咧你入咗 Map 曲啦，咁我入咗去我哋嘅嗰間酒店，咁佢中段佢都有寫到吹田 SA，然之後我哋撳咧，咁佢就帶到我哋嚟呢一度咯。好，我哋就諗住咧食個章魚燒啦。係啦，佢如果唔中意嘅話咧，呢度仲有好多雪糕啊、嘢飲啊、魚生飯啊。或者係手信啊，全部都有。吹田 SA 名神吹田 SA 好嘢嚟嘅呢個，唔怪之咁多人都講。呢支水咧係呢個 Toyota Rent A Car咧，佢租車嘅時候咧俾你攞嘅，所以係好好服務我覺得。噔噔，食少少嘢，跟住我哋就繼續出發，應該仲有1個鐘頭嘅時間左右。噔噔，我哋就咧買咗2盒嘅蘋果汁，跟住買咗1盒嘅章魚小丸子，記得咧呢個580 yen，呢個咧120 yen 啫，加埋1000 yen 都唔使，我想講係。估唔到我哋咧喺大阪咧係冇食過章魚燒，但係咧嚟到 SA 食章魚燒，因為途經我哋冇見到。其實真係幾好喎，我想講，即係你坐低嚟體驗一下都好。但係我想講呢個 SA 咧已經唔係一個好大嘅 SA 嚟㗎，有啲係再大啲嘅。可能我哋遲啲咧再其他地方度做呢一個自駕遊嘅時候咧，就會再體驗一下。我哋食埋嘢，跟住就上車繼續出發。好，咁我哋咧翻上車啦。而家咧係差唔多4點鐘左右，咁我哋咧就直接就過去我哋嘅酒店就係綠水亭嗰度。咁咧大概1個鐘頭左右啦，應該就係。不過啱啱落完雨咧，條路有啲濕，所以就揸車慢駛。係啦，咁我哋就慢慢揸啦。Let's go。好，我哋就到達啦！好嘢！咁咧，我哋 book 嘅呢架車咧係細車嚟嘅，咁咧啱啱好可以裝到2個嘅29寸篋咯。如果咧你係2個人嘅話，我覺得呢架車好 OK 嘅。你話一家人嘅話，4個篋就應該問少少。後座其實都好大嘅，我想講係好 OK。係啊。所以我哋而家就去 check in 先，因為已經有人嚟服侍我哋咯，即係批走啊！好啦，啱啱咧我哋咧泊好晒車啦，個停車場係超級多位泊嘅，我想講係，咁係唔使錢嘅，住客就免費啦。咁你可以喺度泊完，即係可以喺度落咗貨，你即係落咗你啲篋你先嚟嘅。但係我想講咧，啱啱冇得泊完咧，剩低嗰幾個位都俾人泊埋啦已經。如果你係泊唔到呢度咧，好似隔離附近都有個收費，有啲收費嘅停車場，但係唔肯定，同埋好好咧，即刻有人嚟去幫你攞行李。超好服務，咁我哋去 check in 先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坐咗入嚟咧，就準備 check in。同河口湖咧上次 Coconut 一樣咧，有揾個位坐啦，跟住咧就會有啲嘢去 serve 你啦。咁啊，等你等嘅時候咧就可以休息下咁樣。另外咧係完全望到個湖㗎。我哋呢一間，我哋今次 book 嘅呢間房咧係有呢個
私人風呂嘅，咁係好細咁樣嘅啫，就可以喺自己間房嗰度咧就浸溫泉啦。咁而家咧就處理埋啲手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上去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啱啱咧佢入去之前咧就可以揀浴衣嘅。我想講咧女裝係多好多選擇，同埋咧有大中細俾你揀啦，勁好，同埋唔使緊張。如果你而家揀咧唔啱嘅話咧，你一陣佢係話咧係可以再換嗰個位嘅。哇！我哋咧上咗去5樓，呢間酒店咧就有6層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5樓呢度啦。我想講咧，我哋係去咗一個咧比較貴少少嘅區域啊，應該係，因為我哋係有私人風呂，但係幾錢一晚咧？我哋一陣間先再講。我哋其實呢個房型咧唔係最貴嘅。好啦，我哋咧就入咗嚟間房咯。哇！呢個真係咧繼 Cocoon 啦之後咧係極度推介嘅房。好，我哋一齊嚟個 room tour 啊！首先係啊，記住要。係啦，我已經除咗尿。首先一入嚟咧，咁梗係有廁所啦。哇！你睇下個梳妝台，好大啦，好開心啦。跟住有齊晒咧所需用品㗎啦，呢度。係啦，所以你唔記得帶都唔緊要。同埋咧，我覺得日本最好嘅咧係咧，就算咧你唔記得帶洗面咧，佢都會有唔同款式俾你揀。呢個係，仲有呢個係泡泡，好好好。同埋牌子都唔係 cheap 嘅。跟住就廁所都 OK 啦。唔算話好大，冇嗰個雀仔唱歌嘅聲音啊！呢個係 review 嚇，點會喺廁所有冰桶啊？唔會有雀仔唱歌嘅聲音嘅呢個，但係都好好 OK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咧就到我咧其中一個最滿意嘅 corner 位就係噔噔噔嗱，佢咧有唔同款式，呢個係熱水壺啦，跟住你可以有水壺煲水，同埋呢間好靚嘅呢一 set。佢呢個係咪綠茶㗎？應該就唔知喎，抹茶粉啊。茶包嚟嘅呢個，哇好開心喎呢個，跟住哇每隻杯都好靚，咁靚嘅，好開心膚色，同埋佢最重要係有噔噔噔噔開瓶器，我哋今日可以飲玻璃樽裝嗰啲啤酒，睇下有冇咯。之後下面咧都仲有一 set 嘅杯嘅，好跟住咧就雪櫃啦，都同其他日本酒店一樣咧，入面係冇嘢嘅，所以如果你要食嘢嘅話，你就要買啦。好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嚟到我哋重頭戲，就係私人風呂嘅和洋式客房。咁咧就首先一入到嚟，哇！你睇下有個細細嘅自己溫泉，想幾時浸都得，唔使咧，又有人要化妝啊、沖涼啊落去啊，跟住之後再浸，幾時浸都得。咁我可以，我預計我可能朝早又浸一次，夜晚又浸一次，但我可以全部拉簾㗎。我想講，我哋呢個係冇觀眾環節嘅，係啦。咁你咧就可以咧。拉簾，哇！出面嗰棟咧都係靚嘅，不過嗰個因為 Google Map 咧唔算好多 review， 咁所以我就冇 book 到。呢個係咧Google Map review 都多，同埋咧我想講 Google Map review 咧啲人咧都會話啊啲職員咧啲英文都 OK 嘅，因為你去到咧比較近郊啊鄉下呢啲地方咧，咁就英文 OK 咧係爭好遠嘅溝通上。佢呢個位咧係冇冷氣嘅，係啦，咁之後咧係有窗啦，咁佢又望晒咧喺腎旁啲昆蟲走入嚟嘅，咁你可以咧有私隱度啲，你就可以浸浴嗰陣時就拉簾啦，同埋佢咧有少少唔一樣。平時我之前浸嗰啲私人風呂咧，全部都係要你浸嗰陣時咧先至開個水嘅，但佢已經預先 set 好晒㗎啦，佢係咁不斷有水流入嚟，咁所以就非常之好。沖涼嘅位就簡約啲啦。得呢個位沖涼嘅，得呢個位沖涼嘅啫。咁咧呢度啲插頭咧，我行咗一個圈咧，佢唔係好多插頭，講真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就可能真係要帶轉插啊之類嗰啲咯。咁喺邊咧？就喺床頭呢度就有一個啦。同埋你睇到佢嗰啲電話咧，其實唔係話好新嗰啲電話嚟嘅。呢間唔係一間新嘅酒店嚟，我想講係。唔係新，但係入面內籠咧。但係內籠真係好好嘅，我覺得。咁電視咧其實幾 OK 嘅，佢係 Sony 電視啦。咁大家睇到咧，佢有嗰啲 Netflix 啊呢啲嘢咁樣。咁即係點咧？即係你如果有 Netflix 嘅 account，咁你咪入你個 account 就可以睇到日本嘅 Netflix。頭先咧佢入嚟嘅時候咧，我哋有講咧話，我哋有 Happy Hour 嘅時段嘅 Happy Hour 咧，佢話有 con， 咁我喺度諗緊咧，究竟佢啲 con 係乜鬼嘢嚟咧？係按咗得啦，就係呢個 con 啊。咁咧佢話咧有啲汽水啊嗰啲就任飲嘅，但係咧攞 con 係愛嚟做咩咧？就係咧每間房咧你一個 con 就可以攞到一杯嘅紅酒或者白酒咁樣嘅。咁仲有冇其他酒咧就唔知啦。有啤酒，但要俾錢。同埋咧，我哋因為咧係揸車嚟啦，所以就冇睇到究竟佢嗰啲交通係點樣。不過咧頭先睇咧，其實都幾近一啲 metro 站，即係 JR 站嘅。咁所以就呢樣嘢就幫唔到大家啦，因為我哋揸車嚟，同埋我都幾建議揸車嚟。咁咧我哋間房大致上咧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今晚應該都會浸私人風呂啦，同埋我哋今晚咧係有一餐咧喺呢度食嘅晚餐嘅。咁聽晚我哋就唔會喺酒店嗰度食，因為咧我哋想試下食其他嘢。好啦，咁呢間房咧咁正，喺你估幾多錢咧？精打細算嘅我咧，我就都係喺 Agoda 嗰度
book 嘅，唔係幫 Agoda賣廣告，而係咧 Agoda 佢通常咧係會有 promo code 嘅。咁我自己咧就用Mastercard 信用卡就會有800折啦。大家 book 房咧真係唔好喺夜晚嘅時間 book，或者係星期5、6日呢啲咧，因為太多人去瀏覽個網站咧，個房價係會飆升嘅。我咧就係中意揀平日嘅朝早時間。before lunch 嗰陣時去 book 咧，咁就好平。呢一間房有埋私人風呂和洋式客房咧，就係2200幾蚊一晚，係啊，即係我哋4000幾蚊咧就住2晚。但係佢就包埋個自助早餐嘅。咁我哋頭先話咧，今晚會食嘅晚餐就係另外加錢嘅。咁點樣去另外加咧？首先你完成咗成個 booking 啦，跟住 Agoda 嗰度咧，我就係直接 message 個 property， 咁就係直接同酒店溝通，咁就係加5500yen一個人應該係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可能梳洗下啦，就希望咧。我想浸個溫泉，係啦，好靚啊！我哋咧可能換個浴衣，跟住咧先至再落去睇下有冇 happy hour，然後就食飯。食飯咧嘅時間咧都係 check in 嘅時候揀嘅。我哋幾點食咧？我哋揀7點半，食最夜。係7點半咧係最夜嗰個 section，我想講已經係 OK。好，咁我哋休息下先。OK， 我哋啱啱咧就沖咗個涼，浸咗一陣，跟住就換咗啱啱攞嘅浴衣，得得。同埋咧呢度咧好 raw 㗎，係要鎖門嘅，係啦，即係用鎖匙去鎖門，冇啊嗰啲密碼鎖啊、卡啊嗰啲全部都冇嘅，咁可能咧就要 raw 少少啦。嗱，我哋喺5樓啦，咁我哋係優雅房，最靚咧係風雅房，咁咧下邊咧2樓咧就有其他嘅嘢啦，咩有宴會廳，餐廳喺呢度。哦，跟住我哋頭先係1樓咧就係大眾浴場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。去翻咧入口個位咧就可以用翻嗰個 happy hour 先，因為都差唔多完啦。咁我哋咧飲完咧就會去食飯。我哋食7點半。係，我哋7點半係食最遲嗰個啦。好啦，呢個 area 咧就係個 happy hour area 啦，但係應該差唔多完啦。咁咧佢係我唔知佢呢啲有冇開咧，有啲遊戲玩嘅，點解呢度好似唔知咩嚟㗎我都。哦 ，OK。咁跟住咧，呢度就有酒飲啦，咁係入個銀落去咧就可以撳出嚟咁樣嘅。咁跟住咧，呢啲咧就係免費嘅，講緊係。可以任飲。哦，係雪米糍啊！你要唔要啊？好啊，咁咧我哋就係浸完之後就可以食啦。雪米糍幾得意喎，我想講。上面2樓就係餐廳，我哋一陣間食飯嘅地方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飲杯酒先，我要白酒好冇？咁我哋而家咧就入銀落去。OK。試啦。OK， 跟住就撳掣。哦，OK，係，我哋啱啱喺出邊坐咗大半個鐘頭，好舒服。係啦，咁我都好建議大家如果嚟嘅話，真係咧享受下佢呢個 happy hour 嘅 section。你唔飲酒咧唔緊要嘅，但係咧你一定係有個 coin 係可以飲到酒咯，飲到一杯仔咁樣。出面好舒服。出邊係真係好舒服啊！夜晚嘅話就好涼爽啦，同埋係冇乜蚊嘅，我覺得。睇日落係好好歡。哦，但係我哋頭先選擇咗咧喺間房度睇日落啊，浸住浴啊，因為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點咧？因為我哋咧就去食嘢，咁我哋咧就差唔多7點半啦，咁就咧去嗰邊食嘢。OK， 啱啱我哋就食完啦。呢個咧就係嗰個餐單啦，咁我哋就攞手咧做一個紀念。咁咧好飽，我哋而家食咗幾耐咧？我食咗個半鐘，食咗個半鐘，不知不覺間。佢咧係一個比較簡單少少嘅懷石料理咁樣啦，中間就有個 shabu shabu 嘅，就食近江牛嘅。整體上嚟講咧，佢唔係話好頂級嘅嘢食，但係都好好食咯，我覺得係。一開頭咧，我哋入到去嘅時候咧，就已經有呢一個前菜啦，咁佢就會俾晒你㗎啦。個前菜咧，我就記得咧有呢個檸檬酒啦，咁就係有少少酸酸味味咧，就有啲開胃，跟住有個豆腐上邊咧就有個蝦，跟住再加啲咧係啊，再加啲魚子醬。因為懷石料理始終咧佢擺盤都係好靚，係啦。咁跟住咧我哋就食咗有個刺身嘅，咁佢有個刺身嘅拼盤咁樣啦。咁當中咧我覺得好得意，佢有個 sauce 咧係酸酸地綠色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啊唔係點呢一個即係豉油咁樣嘅。跟住就有個炸物，佢有一個炸嘅鯛魚，跟住再加少少咧蛋沙律咁樣，哇幾得意我自己覺得係。同埋佢有沙律菜配襯。係啊，哇幾唔錯，我覺得。好夾人。係啦，跟住之後就係呢個近江牛嘅 shabu shabu，哇咁咧其實咧唔多嘅，4塊，一人咧就2塊。我想。係啊，係好 heavy 㗎，因為即係係好漏嘅，我覺得。但係咧佢最得意嘅地方係咩咧？佢咧攞嚟做 shabu shabu 嘅嗰個嘢咧，佢唔係一個兜，即係唔係一個盤嚟嘅，佢係一個咧普通嘅兜仔，穿窿嘅兜仔喎。然之後咧佢有張紙，跟住就上面咧就加咗啲水啦，同埋佢嘅湯，即係啲湯啦，係啦，哇
我想講嗰張紙係一路咧都冇穿嘅喎，即係佢一路係啊，同埋嗰張紙咧仲可以吸咗嗰啲咧牛咧嗰啲雜質啊，係好有趣。我哋一路喺度望緊張紙究竟係點，我係摸咗一摸啦，張紙係幾厚嘅，但係冇諗過原來係可以咁樣做，幾得意咯。整體嚟講，我哋5500 yen 啦，咁 OK 嘅一個人，咁啊幾好嘅。咁我另外叫咗一支細嘅實茄，咁我覺得咧係非常之 OK 嘅，但係當然佢食嘅嘢就唔係好高級嘅嘢咯，就唔好 expect。我哋咧喺一樓呢度咧繼續咧就再行下先，因為佢咧有好多其他嘢啦，有呢個男湯啊、女湯之餘咧，佢仲有呢個竹湯、手湯。竹湯同手湯咧應該就可以一齊浸，如果佢呢個分開嘅話。我唔知喎，我去望下究竟係咩料先，因為佢咧其實成間酒店咧係好大嘅。即係佢唔係好高啦，但係其實咧佢打橫嚟講咧係有好多嘢咯。跟住呢邊應該係男湯同埋女湯啊，我估係咪？係。似係喎。係咯，呢度咁樣分咯，就唔係好似 Kukuna 咁樣咧。Kukuna 咪直接上，我哋直接上去樓上咧就係咯。咁呢度要行少少咁樣。哇！但係我自己覺得幾有特色喎。哇！佢啲門全部都係自動門。哦。幾有趣喎呢度！我哋咧頭先喺出邊影咗一陣相啦，因為太黑啦，所以我哋就入咗嚟 lounge 呢個位啦。咁佢有嘢飲嘅，有咖啡又有橙汁啦，咁係隨便喺度飲。然後咧就坐喺呢個位咯，咁你可以坐出邊都得嘅。咁但係咧而家有少少雨喎，有雨粉就冇啦。哇！但係最特別係咧，佢呢度咧有個雪條啊！寫無聊咧，寫住自由咧，應該唔使錢。係自由啦。係就大家就唔好食好多啦，因為一條有。係咯，咁我要呢個蘋果味咯，我想要。出邊咧就係嗰個浸手浸腳嘅地方啦，然後入到嚟呢一度就係俾你洗一洗手，咁就可以有啲少少嘢飲咁樣。哇！服務得好周到，我自己覺得係。同埋咧，成個 area 咧，雖然咧真係好多一家大細，好多小朋友，但係整體嚟講咧，都好即係俾你一個好寧靜、好 peaceful 嘅感覺。其實咧，酒店咧，我哋見咧都多香港人嚟住嘅，又或者係多內地人嚟住，但係咧呢個 area 咧係全部淨係聽到日文嘅，可能大家咧就冇話去行好多地方啦，去 explore 多啲唔同的位，我哋就好舒服啊，食埋個雪條就翻去休息。頭先我啱食完雪條啦，咁我哋而家係出咗嚟咧浸呢個竹湯，好舒服，好暖。好暖㗎？係啊。哦，佢呢個真係淨係浸腳嘅咋，你唔好即係大家咧就唔好坐晒落去浸啊嚇。係啦，咁我可以大家一齊浸咯，就冇話究竟係男湯定女湯嘅。哦，好舒服啊！呢個竹湯好得意啊！我哋之前咧喺河口湖都冇見到呢樣嘢，幾有趣喎。同埋佢呢個咧好靚㗎，呢個位咧呢個湖係好靚啊！呢個咯，呢嚿石咁樣就係嗰啲溫泉水咁樣出嚟咯。但係咧，你會聞到一個臭臭嘅味。呢啲硫磺味咯，哇！但係好得意喎，我想講呢度係。好舒服啊！好夜晚咧，呢度真係捨得我哋啫，同埋要靜少少，因為佢呢一層咧都有呢一個客房啦。同埋咧，我想講上次我哋河口湖咧，佢咪會閂嘅個湯，佢呢度咧係唔會嘅，佢24小時嘅。咁所以你24小時都可以去浸。你話唔想咁多人嘅話，譬如我咧，我係好唔中意好多人一齊浸嘅。咁可能咧就可能餵你2-3點咁去浸，應該就 OK 啩。但係要留意翻咧，佢係有清潔時間。咁佢喺個牌，佢喺呢個湯前面動咗個牌，咁你就睇翻個時間。冇錯。雖然話就話開24。好，咁我哋就翻咗房啦，而家咧就休息下啦。佢而家好早。係啊，10點鐘左右就而家真係。咁我哋就兜咗一個圈啦喺呢一度。咁呢間酒店咧整體嚟講咧，其實真係幾安靜嘅，我想講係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第4日嘅旅程啦。咁好叻啊，老公你！咁我哋咧就第一次喺日本嗰度自駕遊啦，咁就喺大阪嗰度租車，咁啊揸車過嚟呢一度啦。我自己就揸得摩，因為中間咧又停咗一個 SA 啦，咁就差唔多用咗2個鐘頭嘅時間咧先過到嚟京都呢度。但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條路就唔係話真係好難嘅啫。如果想初體驗一下自駕遊嘅話，我覺得日本咧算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因為最主要係大家咧都係安全駕駛之餘咧，同埋好有禮貌。如果大家想體驗下嘅話咧，冇問題，唔一定好似我哋租 Toyota Rent-A Car 嘅，有好多其他嘅租車公司都 OK 嘅。Toyota Rent-A Car 咧係安全啲，但係就貴少少嘅，老實講。哦，同埋因為佢咧還車同埋攞車嘅地方咧都比較多選擇，咁所以我哋先至揀 Toyota Rent-A Car 嘅。咁我哋聽日咧就會喺琵琶湖咧沿住個湖咁樣玩嘅，因為我哋有揸車，咁所以我哋一路就揸住架車咁咧周圍去玩啦。今日好天啦！係啦，咁因為咧今日我哋嚟嘅時候都有少少落雨嘅中途，咁但係又見到彩虹啦，咁應該聽日咧可能會有雲都唔定嘅。好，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中意條片咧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條片，未訂閱我哋嘅頻道咧記得 subscribe 我哋，仲要 like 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